好，歡迎翻嚟收聽我嘅頻道，我係紀安。呢條片就都仲未抽嘅，因為都仲未派，我相信大家都喺度等緊㗎啦。咁啊，呢個俾少耐性啦，等一等啦。呢個官方咧就出咗一個呢個2億嘅專用嘅網頁啊，咁係放翻俾大家知道翻嗰啲活動係做啲咩嘅。咁首先啦，裝置咧就講到明啦，係有專用潛咗可以潛啦，然之後就可以俾大家一個專用嘅章嚟到覺醒佢咁樣啦。跟住下邊就係兩個版本贏就俾達輸就阿樂啦。咁啊下邊俾佢睇到日版同埋海外版嘅通關次數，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呢個嚟努力刷翻咁樣咯。有呢個就係2億粒龍石啦，然後派晒就派完咁樣啦。咁大家都應該入個 game 睇過㗎啦。咁佢應該都因為佢係嗰種要你嚟打10次通關啊、無石通關啊、收葉啊呢啲，全部都係大家唔難做到，但係要花好多時，即係花啲時間去搞嘅。佢應該咁樣係 for 翻預咗啲人呢，喂每日派20石喎，咁梗係拆手抽啦咁樣。咁啊，以防啲人拆手抽拆鬼晒啲石呢，就整啲咁繁複嘅程序。咁啊，要啲人就算拆手抽呢，唔該你同我打10場先至同你攞20石啊，然後要你修練啊，要用修練道具啊啲咁樣麻鬼煩嘢先至俾大家攞晒嗰20石嘅，就要等大家唔方便拆手抽咯。係啊，呢個因為佢始終講到明係限派2億粒就派完，係啊，咁當然呢啲拆手抽嘅人越少，咁大家可以分到嘅石就會越多啦。呢個就唔使講噶啦。然後呢個呢，就嗰個元氣彈悟空呢，就都係按翻Twitter 啊、Facebook 啊嘅一啲發帖啊等等嘅人數呢，去派嗰啲報酬俾你哋嘅。咁啊，首先公布咗，如果有35萬同70萬個元氣，咁即係有啲 follow 啊諸如此類啦。咁啊，會派悟空啊，咁啊派咁佢就派2隻啦，跟住70萬3隻啦。之後嗰啲萬同萬元氣咧，就我諗係官方其實唔想 set 死一個數字，係啦，佢可能係想按翻大家追到嗰、個follow 數啦，因為 Twitter 同 Facebook 兩邊都計咧，要去到70萬應該就唔係好困難嘅。咁可能大家佢官方按翻睇下個情況先，發覺可能去到90萬已經停咗喺度啦，咁佢咪將嗰啲元氣 set 翻低啲咯。佢唔想一開波 set 到好高，等大家攞唔到啫。我相信佢個目的都係想俾大家可以攞到，然後突潛晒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大家睇到噶啦。如果全部攞晒咧，就70、13、16、19。睇下先，25、8、11、14、21張唔好嘅。咁啊，佢哋本身10張就滿記啦，咁啊4潛就14啦，其實都係要14粒嘅啫，即係14張嘅啫。咁佢俾夠你佢即睇個樣就俾夠你21粒，係貨翻。如果大家好想潛滿嘅，咁咪同佢努力啲衝到去最低嗰個，咁咪可以當俾啲潛玉你咯。因為14隻走去滿潛嘅話咧，咁其實做晒頭嗰5個咧就已經有14隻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最低嗰7隻咪貨翻俾大家攞嚟潛又好，跟住之後因為始終呢隻係超人悟空嚟㗎嘛，咁超人悟空大把卡星啦，咁咪攞嚟DK 完之後攞嚟升又好，或者呢張攞嚟升翻力屬性嗰張元氣彈又得，係啦，升好多嘢都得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就最終呢個2億個再追加就應該係如果達成晒所有嘢咧，就本身派2億粒咧，就會再派多2億粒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應該都會努力衝呢個元氣啦，記得衝啦。跟住呢個就唔使講啦，2億券啦，係啦，大家都等緊㗎啦。
跟住就講到明㗎啦，8月4號至到24號20日時間俾大家抽呢張4格比同埋抽呢個超一星龍嘅。佢而家咧都仲未出卡資料嘅，咁啊喺叫做官方拆包咧就已經有晒比達啊、阿樂啊、莊子嗰啲資料㗎啦，咁但係就未有呢張格比同埋超一星龍嘅，咁我覺得係正常嘅，因為佢4號先出 full 啦，通常都去到2號至到3號咧先至有真正嘅卡面資料嘅。咁睇翻比達同埋莊子啊、阿樂嗰啲咧嘅資料拆包拆出嚟嘅資料，同之前流出嚟嗰啲資料嗰啲能力就係全部都一樣嘅。咁所以我相信喺被動方面咧，呢兩張卡就應該都 set 死咗啦。係純粹係對咗技，官方都仲要思考下要點樣出嘅啫。呢個第六呢個就係我想講嘅，就係呢個傳說挑戰 LR 悟空咧，原來就唔係一個關卡嚟嘅，就係要大家喺呢段時間咧就同佢乖乖地升咗隻 LR 悟空佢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如果你搞掂咗 LR 悟空，就即刻派50石俾你哋㗎啦，超着數嘅。係啦，我相信大家而家都大把人係已經有 LR 悟空㗎啦，係啦，咁即係等於免費派咗50石俾大家啦。咁第二個就係如果滿記就可以派10隻老界嘅。咁啊，彌補翻有啲人咧，可能啱啱即係一開始新一出 LR 悟空嘅時候就升記嗰啲咧，因為好實在要打2次777。將咧實太痛苦啦，咁好多人都會選擇，唔好諗啦，直接10隻老界懟落去啦，咁樣，咁啊滿咗佢記嘅，係啦，咁啊呢個情況之下，咁啊派翻10隻老界俾大家啦，等大家又多翻10隻老界用啦，咁啊老界就派不停㗎啦，又有50石抽老界啦，呢度有老界啦，咁樣不停派嘅，咁啊。所以都非常之好啊！咁如果有啲人係好有心機，真係拆咗2次777嚟到滿記咗隻悟空嗰啲啊，有着數啦！咁啊白賺咗10隻老界啦，咁非常之好啦。我自己就係冇拆到嘅，咁我直接就拍10隻老界嚟滿記嘅。咁而家咪倒回翻10隻老界俾我咯，咁都開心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有10隻老界啦，咁咪多10隻老界咪睇下抽唔抽到啲咩咁樣咯。咁第三個咧就係滿潛啊！如果你隻 LR 悟空滿潛嘅話咧，就將你潛晒落去悟空度嘅潛喐就全部派生晒俾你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咧就點樣都潛晒隻悟空佢啦。咁啊，因為我相信有啲朋友咧，佢係先潛咗 LR 悟空先。跟住之後先至再，咁我之後先至再解翻4條路啦，先有隻 LR 悟空先算啊嘛。咁嗰啲咧就記得快啲開翻4路，潛滿咗隻悟空佢啦。咁啊會一次過派晒翻啲嗰啲潛喐俾你，我嗰度好多啊，滿潛一張卡係好多好多潛喐㗎。簡單嚟講就係可以俾你再滿潛多一隻角色喎。咁啊非常之有數啦，攞嚟潛翻你啱啱出嘅嗰張 LR 撒旦又好啊，潛LR 集亞斯又好啊，或者嚟緊抽到呢個超4格比達攞嚟抽格比達又得咁大家記得啦，趁佢13號至4號啦，又接近1個月啦，3個禮拜到啦，咁啊俾大家去刷嘅，咁啊記得嗰陣時就去打LR 悟空啦。咁我相信佢既然出得啲咁樣嘅活動，佢應該都會發心地俾大家可以半氣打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咁啊，大家記得趁嗰段時間就刷咗隻LR 悟空，攞呢3個 item 曬。好啦，去到最尾啦，就係呢個超強集就有每日都開吹同埋消費呢個半年減嘅。咁啊佢咧就應該係佢個意思應該真係全部嘅超強集就冇限要日啦，直接就俾大家打，你哋喪打啦，然後就消除咗個100 cost 限制啦。咁啊有啲咩經驗 up 啊，又跌2倍啊，覺醒數又2倍啊，即係俾大家快啲打晒呢啲
強集卡佢嘅啫，咁啊都好啊，因為其實我嘅認知，我升咗嘅呢啲強集卡都係得幾，我都係升咗幾張啫，尤其是係張魔童啊，張魔童係用嚟升隻 LR 魔童嘅最重要嘅手段嚟嘅，咁大家就記得拆隻魔童啦，因為佢呢段時間就解除咗100 cost 限制咧，咁嘅大家就遊輪佢噶啦，咁啊記得就路拆咗隻魔童佢，升滿咗隻 LR 魔童佢啦，咁啊大致上就去到咁樣啦。呢個網頁咁啊，大家睇翻啦，呢個就係個網頁嘅 link，咁大家就睇翻呢個 link 入翻落去，咁啊可以隨時 check 翻呢個官方網址嘅資料噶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去到呢度，咁啊再等到有券派咗嘅時候咧，就會再同大家抽卡。呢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